俾你一個元朗人試下我哋啲土瓜灣名物。你咁好嘅，你唔私藏嘅，係勁香啊！嗰陣咖喱味，聞落係一模一樣，暫時就係呀，完全嘅味道啊！好感動係咪啊？咁咪好難挑戰到佢嘅地位啊！你 feel 到？咁咧，姨嫂就嗌咗個西米露，仲要配粒湯圓添。我咧，老闆娘咧就極力推薦我試下個渣渣沙爹汁就冇得走噶啦。然之後配呢個東風螺、牛柏葉同埋魷魚喺我身後面，由細飲到大。佢叫做世紀士多鮮榨椰汁，但係當年咧我哋唔會咁叫嘅。椰汁咧，成個土瓜灣咧，大家都知邊一檔椰汁噶啦，就係我身後面呢一檔。我哋而家試下佢咁多年有冇變到個椰汁味。哇！細個咧就一定冇錢買一支，但係依家大個啦，梗係要整一支啦。啊，見到啊，有少少即係結身嘅，唔係齋汁㗎。我見到佢好似冰沙質咁喎。唔知係咪咧？姨嫂咧頭先同佢講咧要凍啲啊！哇！依家直係椰汁沙冰啊！佢嗰陣椰汁咧加埋嗰陣花奶味咧 ，exactly 啊，幾十年都冇變過。個質感同我以前飲嘅會結身咗少少，但係今日呢個天氣可以話係冇一定。好冇味啊！嗱，俾你一個元朗人試下我哋啲土瓜灣名物。我想講咧，旺角都有呢啲噶嘛，係咪咁好飲噶？呢個真係癲喎！係咪夏天會翻山嗰一隻啊？佢咧直頭好似飲緊個椰汁西米露，但係走西米，然後仲要再香啲咯。哎呦，太多啦！我飲唔到花奶味，我就飲到椰汁味，但係好好飲。以前咧，我哋細個咧嚟親咧，阿叔都好忙噶，喺門口啊或者門口入邊嗰個位咧，劈到唔停啊，劈椰子劈到，我都唔知點解我哋咁細個就識飲呢啲椰汁嘅，即係正常你細個梗係飲汽水噶啦，好老成喎！好老成啊！但係哇，細個梗係飲汽水嘅啦。麻煩呢個椰汁真係要召喚下啲土瓜灣人。其實呢間咧唔多 YouTube 介紹啊，我覺得有嘅，但係唔多咯，即係唔係一啲最出名嘅土瓜灣嘢食嘢飲嘅推介。我就覺得佢今日係真係超級水準以上，係啊，係好好飲嘅，係真材實料嘅。土瓜灣，我就睇下你其他介紹嗰啲，媽咪你試下。有啲咩出樣？媽咪你試下。最出色呢間噶啦，其他玩情懷噶咋。話說咧，我哋咧就決定咗翻香港嘅時間其實好短啦。咁決定咗翻香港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當然會同阿 B 做一啲心理建設啦。即係話嗱，我哋將會坐飛機啦，我哋將會去香港，去爸爸媽媽咧長大嘅地方、出世嘅地方。俾你見下以前好似你咁細個嘅時候，我哋係住喺啲咩地方，好唔好啊？咁樣。咁其中有一個點咧，你係探到個女好高興嘅，就係佢就同 BB 爸爸咧，係咪同你講話 BB 香港有咩食啊？你講啊！有魚蛋食。但係你就係食魚蛋，爸爸就係食咩啊？食緊嘅魚仔。點解嘅？因為BB 我哋今日兌現承諾，就帶你嚟食一間爸爸話好好味嘅魚蛋，好唔好？唔好意思，呢間一定要點咖喱汁嘅 ，sorry。唔係嘛？咁 BB 有冇得食啊？我哋去睇下啦，好唔好？一間差唔多 YouTube 好少見人介紹嘅咖喱魚蛋鋪，譚公道小食。因為佢呢間鋪咧就喺呢條譚公道嗰度，但係今日我哋嚟到未有嘢食喎。我以前咧細個就住13街嗰邊嘅。你係20年前喺度，我就會喺度噶啦。20年去就係啊。去咗幾多年啦？我去咗4年。24，我做咗24年啦。我做豬，我做沙生鋪嘅啫。咁我有一段時間就冇做，咁我冇做呢啲啊。咁我就而家得閒，我又做翻咯。 3樣嘢，魚蛋、牛柏葉、魷魚。仲有一樣就係咖喱汁啊！哇，呢幾樣嘢溝埋一齊冇得頂啊！話說咧，我真係唔係咩啊！突然間咧見到老闆整緊呢個咖喱汁啦，炒嗰啲蒜好香，跟住擺個咖喱咧，我應該翻嚟啊！係勁香。以前喺度住嘅，應該幾年翻嚟啊！係勁香啊！咁我老闆可唔可以影下？真係好香啊！
你要靚嘅牌子嘅咖喱汁，你先整到咖喱靚。哦，啱我唔識整嘅。你咁好嘅，你唔私藏嘅，你攞埋個咖喱膽出嚟。冇所謂，唔需要，冇問題嘅，冇問題。你間工都係藝術嘅啫，你做得多你就自然會識噶啦。師傅咧而家整緊咖喱汁啦，陣間咧我哋就會再過嚟，因為佢話未好2點鐘先。呢啲就係小店嘅人情味，證明我真係土瓜灣人，好似翻屋企咁，可以隨便入嚟嘅。冇所謂嘅，我哋唔冇所謂嘅。好啦，多謝你，喂，拜拜。而家食。而家食係啊，唔該。鏡頭一轉，點解我攞到碗咖喱魚蛋呢？因為要等到佢搞掂，都要再翻嚟試試佢。咁難得翻到嚟香港，但係呢，依家呢就唔係用一串，我唔知係頭先誤會咗外賣定咩啦，就係用一個兜嘅。但係唔緊要，嗰陣咖喱味聞落係一模一樣。暫時仲依家試下先。哇，少少結身嘅咖喱汁，嗱就咁食落去呢，咖喱味呢9成9相似，但係嗰隻魚蛋咧應該轉咗第二隻魚蛋，以前應該唔係呢隻魚蛋嚟嘅，佢依然係好好食嘅，但係有少少同以前偏離咗啲嘅啫，隻咖喱汁喺度嘅，個靈魂 feel 喺度嘅，但係好坦白講，好似以前好食嘅。如果大家有機會過嚟咧，亦係唔係好飽肚嘅，可以試埋嗰啲牛柏葉啊，所有嘢，但係唔知而家仲有冇啊？我頭先都冇問啊，我就淨係試過咖喱魚蛋，因為咧依家佢話主力做煎釀三寶多，但好似唔清咗。咁以前咧呢啲發泡膠箱咧係擺出嚟嗰個位嘅，就俾人哋咧食完啲嘢咧，啲竹籤啊啲垃圾咧抌落去嘅。咁唔知有冇土瓜灣嘅非常之老觀眾，而且好心思細密地知道一樣嘢，就係我哋以前啦，可能唔係好多人知嘅啫。你會發覺呢啲兜咧擺嗰度咧，入邊咧會有啲竹籤咧，唔係平嘅，係棟起咗插咗喺度嘅。因為我哋以前食完咧就有個技巧嘅，就唔係話揾隻手插落去嘅，嗰啲竹籤喺上面打直咧放落去咧，佢就會插住咗噶啦。你望到某幾支咧，你就知咧，自己有嚟噶，自己有嚟。我身後面尖仔記，有睇開我嘅觀眾咧，我成日講我中意食嗰隻雲吞咧，有個姐姐喺門口包嗰間咧，一直以嚟其實我講緊就係土瓜灣嘅呢一間。以前咧返學啊放假，小學讀書讀得差就排咗將軍澳，咁就要行呢條大直路上嚟呢一邊咧搭車出將軍澳。咁呢間尖仔記咧必經㗎啦，以前係講緊10蚊一碗嘅啫，就一定係食雲吞麵，之後落醋㗎啦，雲吞河啊！哇，我想講咧，好似有少少印象，以前呢邊都係卡位嚟嘅，呢一邊都係坐位嚟嘅，係好似冇乜變過。而呢兩幅牌咧，我諗佢換過嚟嘅，但係個擺法咧，好似冇乜變過。同大家講咧，呢一家煎仔記咧都真係困擾咗我好耐，因為咧喺英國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成日咧都同我講：喂，你嗰啲雲吞咧可唔可以落多啲蝦啊？你嗰雲吞咧可唔可以整咗啲咩啊？咁樣永遠我都做唔到佢心目中嘅雲吞。我今日咧就嚟試下佢到底有幾猛料。我同你講，啱啱係咁喺度做表情啊，飲啖湯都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就係話多蝦嗰下已經錯啊！唔係齋多蝦就得㗎，嗰啲蝦夠大，點樣分佈嗰個湯咧 ？exactly 係我當年嗰陣味嚟嘅。嗱，湯係㗎啦，我而家試埋嗰個雲吞，咬一啖再落醋真係。哦，係20年前嘅味道啊！好感動啊，係咪啊？哇！你睇唔睇到啊？睇到啊，真係好大隻蝦。哇！100分啊！但係聽我講咧就。大家個公信力可能唔夠，俾啲外區人試下先。你係分到半粒嘅咋？粒雲吞我可以話100% 神還原，唔係神還原啦，因為啱啱問過阿姐，90幾年開到依家係冇變過㗎，呢間鋪都係尖仔記嚟㗎。佢個雲吞皮咧係好香嘅，應該係自己貨嚟㗎。然後嗰個蝦咧，佢成日都話啲蝦會唔會大隻啲，啲蝦會大隻啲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個因為我哋買到雲吞皮係好細塊㗎，咁所以你包嗰隻蝦咧，你最多都係包可能隻半蝦，佢就已經滿咗啦。但因為佢呢個係超大雲吞皮，你見到，所以佢就可以包好多隻好大隻嘅蝦，佢個雲吞皮都好香啊！以前咧，除咗雲吞出名之外咧，其實鯪魚球都出名嘅，咁啊雙拼嘅，即係當年我哋嗰陣時僆仔嘅，梗係食皮啦，咁主要食雲吞河㗎啦。而淨雲吞呢啲嘢咧，更加諗都唔好諗啊！當年
冇可能發生嘅事嚟嘅。跟住咧喺尖仔記隔離咧有間粥鋪，咩名咧？新興白粥鋪。咁當年咧呢一間咧又係我呢條路咧必經必買嘅一樣嘢嚟。咁咧我就唔係入去食粥嘅，我細個梗係唔食粥啦，就係買佢嗰啲豉油皇炒麵或者炒米粉。返學做 lunch 或者早餐，哇！好似記印象中係5蚊雞嘅咋，揾個袋，跟住揾張油紙咧，嗰個份量係食死你嘅。啊唔係啊，炒米粉好似就揾飯盒載㗎，同埋呢個真係味道唔需要試俾大家食啊，係細個嗰啲炒米粉味道咯，係講緊嗰個價錢啊、回憶啊，同埋咁多年咧都仲喺度嗰個感覺咯。身為一個喺土瓜灣長大嘅孩子，移咗民之後先日聽夜聽呢個日星小食，日星小食，我係未食過㗎，所以翻到嚟慚唔慚愧？慚愧。咁我哋頭先咧就經過另一間，即係佢嘅主店嚟嘅，就冇開，我諗住食唔到啦。跟住突然間拍下拍，又有間日星嘅，一問之下，哇！原來已經有分店啦，喺呢個欣榮花園嘅呢一度，咁啊已經開咗，咁我哋終於試到佢嘅韭菜餅啦。喺我哋唔喺度嘅時候講到咁鬼好食，到底佢哋係咪嚟真㗎？係啦，喺我嘅土瓜灣插旗都唔通知聲，試下佢先。唔好食你就死。到底 YouTuber 係咪講大話㗎？話説咧好尷尬，頭先咧我都喺度講話，喂咁囂張喺地頭度搞事唔出聲係咪？咁咧老細咧竟然仲送咗個呢個磁石，呢個磁石咧，我真係想講講。首先咧，如果就算你唔係土瓜灣人咧，我相信你睇到佢嘅樣咧，你都覺得好靚。但係如果你係土瓜灣人咧，你會再覺得靚啲㗎。馬頭圍道啊，呢4隻字係唔需要形容，就係馬頭圍道。呢個我一定會帶翻英國去黐，擺喺我電腦台嗰度。多謝日星小食。嚟啦！淨係嗰個脆面咧，同埋嗰個韭菜爆出嚟嗰啲綠色樣咧，已經好吸引。哇！大癲啊！佢做到嗰個皮咧，薄得嚟咧，唔係薄咁簡單，係超薄得嚟咧，又脆。韭菜咧爆餡之餘咧，你又唔覺得佢邊樣嘢佔嘅比例特別重喎？哇！好舒適喎呢個韭菜餅。我以為咧呢啲小食咧，而且佢咁重餡咧，又同埋煎炸嘢咧，會有少少 heavy 感噶嘛。哇！佢冇喎，佢好似你普通食隻餃子咁輕便地去食煎炸嘢喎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係佢好似係狂拍幾粒嗰隻嚟㗎。你食落口咧，會 feel 到有一種咧，好難有人話佢唔好食嘅感覺咯。你試下。你講完咧，我覺得好有幻想空間啊！煎炸得嚟又輕盈，等我試下係點嘅先。你明唔明啊？食煎炸嘢唔應該食得咁順暢、咁舒服、咁唔油膩感重噶嘛？係咪好難挑戰到佢嘅地位啊？你 feel 到？我知你講緊啲咩，但係我再試圖咧，企圖咧將佢實例啲咁樣舉出嚟。點解你話佢炸得嚟咧好輕盈咧？我覺得我估㗎咋嚇，我唔肯定嘅。老闆可以留言話俾我知道係咪真嘅。我覺得佢啲餃應該係烚過先嘅，煎炸佢咧，你入邊會充滿住油分嘅，同埋咧會好熱氣嘅。但係咧佢呢個咧就點解你係咁話韭菜餃咧？因為我覺得好似烚咗先，入邊咧就係有韭菜嘅 juicy， 但係就唔係油嚟嘅。然後咧再煎咗個面嗰層脆。咁就變咗成嚿嘢咧，就唔係好炸。其實最主要都係個皮脆嘅啫，入邊嗰啲全部都係烚咧，就有啲湯汁喺度。咁就所以你就覺得好 light 啦。咁我試過間銅鑼灣咧，佢係好食嘅，但係食完之後咧，你係大概要灌翻2公升水左右啦。呢一間咧係好少有地。點解你話食蔬菜咧？係佢真係冇乜調味，係真係食韭菜嗰個鮮甜味。我覺得佢連鹽都落得唔多嘅。咁佢就真係食新鮮食材嘅味道咯。頭先咧就有個 auntie 咧就突然間我認得你哋就話：喂，你翻咗嚟啊？喺英國咁樣。咁咧佢就話好冧啊！佢就話我加入咗你哋啊 ，subscribe 咗佢啦咁樣。咁跟住咧佢轉個頭咧就話：喂，豬啊，好中意你啊！咁佢就轉個頭咧就買咗包糖恩尖記嘅椰子糖俾 BB 食嘅。如果 auntie 你有睇呢條片，好多謝你，因為頭先我哋拍緊嘢咧。我一 cut 機佢就衝埋嚟，即係我冇睇到嘛，應該佢係等緊我哋啊！係啊！你知今日幾熱㗎啦？係啊，唔係同埋我哋即係其實真心同大家講咧，真係你哋有睇我哋條片，我已經好開心。然後你哋留埋言，我哋已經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即係我哋今轉旅行咧，遇到好多好好嘅香港人咧。真係好誇張，
絕對咧比起蘇格蘭咧係有得揮啊！我同你講，多謝 Auntie 啦。哇！最傳統小學生一定必食嗰堆啦，冇咗佢唔得。你而家同廖益，真係廖益。哇！翻嚟甘露甜品，話說就喺隔離讀小學嘅啫，所以呢個絕對係一個成長嘅回憶小店。入到嚟必食3樣嘢，沙爹汁就冇得走噶啦，然之後配呢個東風螺、牛柏葉同埋魷魚。試咗東風螺，其實我係必嗌嘅東風螺，3樣之中我會排佢係 number 1。好有年代歷史嘅味道，好有記憶。呢個係爸爸嘅童年回憶，走鬼檔嘅走鬼檔嚟㗎嘛，我以前做鬼檔㗎嘛。佢同依家新派嗰啲嘢食咧，其實係2樣嘢嚟嘅。而家新派嘅沙爹汁咧係花生醬底啡色嘅，佢呢隻咧有啲似沙茶醬，我覺得。佢就似沙茶起粒粒嘅沙爹。哇！仲係啲膠油紙。如果你唔係堂食咧，門口咧佢嗰啲碟咧，公家用大家擠晒喺醬喺裏面嗰隻碟咧，仲係嗰啲啊！哇！原汁西米。哇！咁咧，姨嫂就嗌咗個西米露，仲要配粒湯圓添。我咧，老闆娘咧就極力推薦我試下個渣渣。即係有陣時咧，啲人成日都話啊，想試一間餐廳啲嘢好唔好食咧，就試佢嘅蛋炒飯嗰啲咁樣啦。即係越係 basic 嘅嘢咧，就越顯得佢 O 唔 OK 嘅。咁我就好中意食呢啲舊式嘅最 simple 嘅椰汁西米露咯。太多嗰啲好商業味嘅西米露我唔中意啦，我係好中意食呢啲，再加2粒湯圓。2碗都可以話用好老舊嘅味道嚟形容啦。呢啲叫渣渣，你冇渣點叫渣渣？老闆娘極力推介我食熱嘅，但係呢個天氣我硬係要食個凍嘅。一定係香啲，我明，我食糖水咁熱，我都係食熱㗎。係咪香好多啊？咁啊，老闆娘喺度貼晒啲海報啊、電影海報嗰度，即係大時代啊，近年嘅爸爸啊，同埋一啲名人嘅相。轉頭我問下佢可唔可以黐我哋個樣喺阿劉青雲隔離先。做咩啊？你食完嘢唔俾錢啊？因為阿姐睇住我大㗎，中意俾咪俾，唔俾咪唔俾。